Hello，今日嚟到黃泥頭巴士總站啊！繼續山行者100未完成嘅打卡點啊！黃牛山、水牛山。睇下今日嘅天氣點啦。行完水牛山，睇下落去打瀉油坳，定係過埋石牙山先啦。因為石牙山都未打嘅。其實我諗過之前咧行石牙東脊上去石牙山，行翻過嚟水牛山、黃牛山呢邊落翻嚟呢邊嘅。但係今日一個人，唔好行啲咁難搞嘅線。所以淨係諗住呢邊上去黃牛山、水牛山，睇下點先啦。可能真係要有雨落就唔知個變數啊。係咯，一路行一路睇下點嘅情況先。其實呢一邊咧兩條路都可以上去嗰個江板田嗰度，呢邊同嗰邊都得。有冇啊？天文台話下晝有太陽嘅，睇下點嘅情況啦。今日呢條路線暫定約莫7.5 K， 睇下一陣上到去過唔過去石牙山，加少少程啦。上到嚟呢條馬路，咁就嗰邊去梅子林嘅，我哋右手邊行去嗰個江板田上山位，有隻狗擋路喎，2隻。基本上互不打擾就冇事噶啦。事情唔好同佢眼神接觸啊！好，前邊啊，左轉上去，上邊水牛、黃牛啊，大大隻字啊，黃牛山呢度上。陰天就換來咧，冇咁曬，但係風景又冇咁靚。如果啲霧再犀利啲，又唔係咯，睇到雲海咯。所以唔同嘅天氣有唔同嘅景色。好，而家一路上，好，行到嚟呢個牌，右上。我哋喺呢度，頭先喺下邊嗰度上嚟啦。石牙背呢度上，哇！不過早1-2日落完大雨，啲路都有少跣啊。不過行到入嚟呢啲位置，風都唔多少少啊，都係又濕又焗，行一陣都已經爆汗啦。好，行到嚟分叉位，兩條路，呢邊繼續去石牙背，呢邊傳統嘅路線上去黃牛山嘅。其實去石牙背同埋前少少去到麥徑嗰度，都有2條灰徑可以上到去嗰個石天窗嘅。咁但係我本來咧都係行嗰邊，諗住喺灰徑嗰度上去，嗰度直上去就係有一條路嗰度，地圖冇顯示啦。不過我見佢喺石天窗嘅南邊啊，就當佢叫天窗南脊啦。咁但係今日天氣咧落完2日大雨咧，啲地下完全濕晒。我估路況都好多泥扮啊，同埋好跣啊。唔好啦，行翻傳統嘅路線呢度。雖然路長啲，但係就唔會咁急，同埋都叫做話晒都大路啲。條路冇咁難行咯。呢邊上呢邊大部分人都係經呢條路上去黃牛山噶。
呢邊呢兩個山都好耐冇嚟啦，我諗都有2、3年啦。有繩啦，開始可以唔使扶嘅。希望啲草冇咁密啦，如果咪成腳濕晒啊！行到出嚟有少少開揚嘅位置，哇，蒙查查，仲未有陽光驅散啲霧啊！隔籬啦，呢個牛坳山啦，遠少少有霧嗰邊遮住，應該係東洋山啊！好，繼續。呢一段嗰啲草較密啊，嗰啲衫咧、褲咧濕晒，沾滿晒嗰啲水珠，一行過掃到成個身成嘅腳濕晒。哇！頭先嗰段都係腰下以下，依家呢程去到膊頭咁高啊！哇！呢段直情密到差唔多見唔到條路咁滯啊！經過呢一段喺度苦濕晒啊！哦，兩邊都鞋都感覺到裏邊濕濕地啊！哦，呢度上到嚟有啲風，濕晒。豁出去啊！哇！呢度睇唔到條路添啊！唔係有地圖都唔知啊！蜘蛛網啊有。半腰以下盡濕啊！好，嚟到呢個位，呢條就係頭先講嘅石崖背嗰度上嚟啊！咁啊呢度就路程會短啲，咁但係會再直少少。頭先嗰段路都啲草咁密啊！咁啊呢條路都唔方好噶啦，我諗少人行啊！變咗選擇翻頭先嗰條正路大路，雖然濕啫，但係應該好行好多啦。呢條直啲嘅，前邊石天窗嗰度嗰條藍脊應該係更加線更加直啊！又係呢啲草，哇！冇辦法啦，洗濕咗隻腳啊！豁出去啊！唔好落雨就 OK 噶啦。好，落多一小段就可以見到黃牛石城啦，石天窗。見到有繩，呢啲路況都好線啊！有需要就掹繩啦。真係要小心翼翼啊！哇！呢個蜘蛛網，擋路啊！冇辦法啦。呢度四通八達啊，好多路都可以落嚟。出去睇下先呢度。蒙查查，
冇人打卡啦啩？哇！真係想爬都有難度。石天窗啊！不過都要小心啊，好跣啊，好跣啊！哇！嗰啲鐵鏈啊條啊，想上去上邊影相打卡，冇咁易啊！啲石跣到不堪啊！哇！呢啲路況真係要好小心啊！喺邊度冇咁跣先？石天窗濕淋淋啊！啲石下邊呢條就頭先講嗰條所謂叫做石天窗嘅南脊啦，最快上嚟啊，幾百米啊，咁但係嗰條路完全。我記得嗰陣時好天行咧，都跣到飛起又直，咁而家更加唔使諗啊，絕對唔可以行。頭先喺分叉位嗰度上嚟呢度1.3公里度啦，呢度係幾百米嘅啫，因為喺呢度下邊直落去就係麥徑啊。石天窗，哇！啱啱見到個師兄話口未完，呢度好直，佢就喺呢個位置落去，佢唔過去水牛山，不過佢落過去知道個環境係點樣。但係今日跣啦，哎呀，跣一跣，好彩冇坐低，喺度醒掹住。好，喺呢個黃牛石城呢個石天窗影咗幾張相，咁上翻去啦。大霧啊，冇咩睇啊，放飛機都蒙查查，咁同埋落雨啊，有霧咧，真係好小心，好跣，係非常跣啊！好，而家上去黃牛山個頂嗰度打埋張山頭這張卡，太跣啦！依家嘅天氣同埋一個人，安全第一。其實可以行嗰邊影呢一個好似人面石咁喺嗰邊嚟嘅，不過嗰度下邊就係好斜落去嘅崖，咁又係唔好過去。頭先個師兄都要落。攬啫，我就唔喺度落啦，好跣。頭先見到都喺度跣一跣，好彩佢有條繩掹住，唔會瀡落去啫。好，沿路行翻轉頭上去頂，咁呢邊呢條路上頂嘅，頭先呢邊呢條路就行過嚟。呢度其實好多條路啊，四通八達嘅。但係我諗而家冇以前咁多人嚟啊！疫情嗰陣時哇行到光禿禿啊！而家就生翻好多樹木出嚟。頭先石天窗下邊
其實呢邊呢條路上嚟嘅。黃牛頂又有紮石景，間蒙查查。到啦，標高柱。一個人就冇辦法啦，安全起見都冇亂咁冚，好多打卡位。安全至上，一個人唔好亂嚟，同埋今日咁跣。到達黃牛山標高柱啊，604。黃牛山三角網測量站664號。好，喺黃牛山之標高處打完山行者張卡啦，今日第一張。咁啊，而家過去水牛山，喺呢邊過去約莫350米度啦，起伏不大。其實喺黃牛山嗰度行前少少嘅啫，已經望到水牛山嘅。不過碰叉叉，完全睇唔到對面。行到落嚟黃牛同水牛之間呢個拗位，又上返嚟少少，係水牛山。好，仲有少少就到水牛山頂。未到之前呢，有個石，好似蘑菇石咁。呢嚿變個釘，上面個蘑菇。好，到達水牛山頂啊！咁就呢度冇標高柱。石頭要寫字唔記得咗。今日呢邊有兩條路嘅，呢邊又落去打寫油坳，呢邊又落去石牙山嗰邊嘅。咁啊，今日咁嘅天氣，過去石牙山都意義不大啊。雖然你可以打到張卡，但係咁嘅大霧嘅天氣，乜嘢睇唔到。咁啊，留待下次玩東脊嗰陣時就經跨天元門上去石牙山，我就行返呢邊落去打寫油坳。可能今日我出門口嘅時間早咗，咁啊天文台話下晝先有陽光，而家都未到下晝啊。其實呢度有唔少分支，嗰邊有路，呢邊有路。呢啲石咧濕咗咧，個石面好滑啊，真係要小心啲。哇！估唔到呢條路都見到兩個師兄啊，兩個都係單拖嘅。原來呢條路都唔少人行嘅。路況好似有少少啲石頭硬出嚟啫，如果唔係都垂住落啊！
好，出到嚟打死油鴨。茅坪三塊田，今日其實完成咗2張卡啦。咁啊，石牙山就冇辦法啦。咁啊，咁大霧，過到跨天玄門都冇人幫我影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留待下次玩東隻先啦。考慮過最快嘅，咁啊呢邊唔好再行嚟行去啦，唔好兜咁遠啦，以最快嘅條路出去啦。原本啊畫咗條路線咧，就去北港嗰邊嘅。其實兩邊路況呢邊會短啲。M089，其實咧而家嗰條褲啊，同埋嗰對鞋咧，完全濕晒。嗰條褲咧直情好重啊，墜晒落嚟啊！嗰隻鞋裏邊咧，基本上嗰隻襪都濕晒嘅，冇辦法啦。經過嗰啲草咧，嗰啲雨水沾晒喺啲草，咁啊揩晒埋去，沿住條褲腳同埋襪嗰度滴晒落去隻鞋裏邊。不過行山啊，成日遇到啲唔同嘅天氣噶啦，所以啊要有個心理準備，路況啊，同埋你原本個路線啊，會唔會有退出路啊？可唔可以修正嗰啲路線啊？改路啊？完全出發之前都要諗定。如果唔係去到惡劣嘅環境，好似如果頭先咁樣落雨，咁有冇帶雨遮啊？可唔可以咩路線撤退啊？要完全 plan 晒，同埋一個人行，咁啊講低條路線會去邊度？講低俾屋企人知。咁就即係發生咗乜嘢事都可以知道去咗邊，揾到你啊嘛。M091嚟到呢個麥理浩徑呢個牌分叉位，唔好行錯啊！左邊啊過去尖尾峰嘅，咁啊呢度先上去係石牙背花心坑嗰邊。一路如果係咁行要去尖尾峰嗰邊，另外一條山路落去嘅。好到啦，石牙背啊！咁啊呢度有條路就可以上去黃牛山嘅，但係就唔係上到黃牛山個頂嘅。啱啱就係今朝我喺樓梯嗰度上去中間路段度啦。咁啊呢度繼續去就係今朝我上山嗰個位，落翻去黃泥頭。好，落到嚟今朝上去黃牛山嗰個分叉位呢度，咁啊繼續落翻去黃泥頭啊，小心啲。其實咧遇到啲馬騮群咧，真係唔好停喺度睇佢哋，同佢眼神接觸咧，或者你揸住任何嘢咧，佢唔知以為你做乜嘢，以為係咪攻擊佢啊、襲擊佢。尤其是啲馬騮仔嗰啲，哇！佢見到你撩嗰啲馬騮仔啊，啲大馬騮真係攻擊你、搲你、咬你都有知。同埋當然啦，唔好摷袋摷嘢食啦，一定吸引你過嚟搶。基本上佢哋見慣你啲人咧，你啲人直行直過，互不打擾。好，落返嚟黃泥頭巴士總站，完成。今日6.5K 啊，因為改咗路，原本7.5K，今日而家6.5K，咁啊打咗2張卡，順利完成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